阿姐，阿姐等你啊，出去啦。好忙你啊！好忙啊，你出去阿姐好忙啦。啊！阿姐啊，阿恒咧曾經應承過你，今次課備完咗之後咧，阿恒就會為你帶嚟場4月嘅雪。但係大安呢度真係有4月嘅雪咩？冇啊！大安呢度真係冇4月嘅雪，但係真正嘅4月雪咧，阿恒就準備緊。不過咧，我哋可以睇其他嘅雪噶嘛。嗱，不過咧喺睇雪之前，不如阿恒玩個遊戲啊！呢一個咧遊戲叫聞香識人。阿姐，哇，你聽個名就應該都知道。我哋以上邊度攞出嚟㗎？係啊，我諗緊有少少。聞咩香啊？聞咩香啊？龍涎香。阿姐啊，咁咧我就準備咗3款香，咁咧喺其中咧，阿恒咧就會喺身上噴灑其中一種，咁你只需要喺3款香裏面揀屬於阿恒嘅嗰種香味，咁就可以睇到4月嘅雪。啊！咁阿姐你住先，可以啦，阿姐。問下你可以問下，你覺得？嗡個頭埋去問，嗡個頭埋去問。唔係，你望咗先，你睇下。係啊，我真係對你隻頸咋。呢個係驚喜嚟㗎。呢個空中呢支你唔使問佢。你都未問佢。你問佢。係咯，即係你知咩？你阿姐拍即係你知咩啊捉佢過嚟。阿姐真係你知咩？大氣，大氣，大氣。好啦，聞唔到，成大陣味。聞唔到喎，我哋你不如再聞多啲啊！清楚。你想睇嘅聞埋佢個樣嘅。噴咗條係啊，我係喺呢度啊。阿恒咧想要你哋啊近一啲，想近一啲，所以阿姐，你中唔中意我？中意啊！你中意係姊弟之間嘅中意，定話係其他嘅？我哋唔係親人咩？阿姐咁樣講真係唔中意我？啊，唔究係。竟係世間嘅禮法唔容許，定係呢個世間嘅規矩唔容許？係真係唔中意？唔係好中意你。其實阿恒心裏面只有阿姐你就夠啦。至於其他嘢有啲咩咁重要咧？阿姐，我再問多你一次，你真係唔中意阿恒？係啊，我中意你。你中意係姊弟之間？唔係。阿姐，你講出嚟啦！阿恒咪同你講過，只要你想要嘅，阿恒都可以俾。中意。阿恒咧曾經問過你咧，只管拒絕，咁阿恒就只管中意。所以咧，如果你問我對呢份中意有幾多嘅時候，我大概好似天上面嘅星星咁多，大概可能好似一場雪咁多。阿姐，你開唔開心啊？哇，我哋係覺得。阿姐，我都好開心。阿恒永遠唔會離開阿姐。我啲公主唔開心。點解啊？可能嚇親明珠公主。你仆街，我哋翻到去，翻到去點算啊？離開呢個地方啦。你哋繼續啊！你哋繼續啊！冇啊！所以阿恒咧永遠都唔會離開阿姐嘅，所以我都唔在乎世俗嘅眼光。你哋會離開呢一個。嚇死我！好啦好啦，其實咧今日都好攰㗎啦，大家玩得係咪啊？你哋就唔好再喺度玩埋啲咁嘅嘢啦。玩呢個咩？之前講聲。明珠公主啊，真係抱歉啊，啱啱阿恒嚇親你。係咯，阿恒啊，唔啱啊！對唔住啊，明珠公主。我喺前面睇咗啲免費嘅。